大家好啊！2025年2月13，今日就即酒章咧，就講下我喺度溫緊書咧，唔係叫溫嘅，其實唔係好識咩叫 base ISO 啊，咩 native ISO 啊，dual ISO 啊，而家有 triple ISO 啊，咁即係嗰啲CMOS，咁跟住就嗰啲係咯，以前冇認真諗下啲 noise 啊，啲咁嘅嘢，咁啊幸好而家 YouTube 有好多嘅資訊啦，咁啊，梗係跟嗰啲師兄學下，咁睇咗好多下嘅都，同埋睇下啲文章，講下啲 electronic 嗰啲嘢啦。咁嗰啲都唔講啦，因為嗰啲可能太多人講過。咁我想只係分享下我自己最簡單嘅理解咧，呢一分鐘，究竟呢堆嘢係乜嚟嘅咁就。如果你哋有補充啊，或者更正啊，咁啊喺留言教下我啦。咁呢張嘢咧，可能你哋睇唔到啊，我都係即刻寫出嚟嘅啫。OK，咁首先睇咗下邊嗰橛啦，一個 pixel 光入嚟，即係 photon 啦，光子入嚟。咁即係其實好似呢個大致上望咗啦，咁我拎走咗去講。咁大致上其實個 idea 就係好似solar panel 咁啫，太陽能轉換板，光電轉換，咁啊有 photon 入嚟，咁有一個能夠感應到光嘅物體，一粒點，而裏邊咧就由於光轉換電子咧，就可以產生咗一個 voltage 啦，你當係，咁當個 voltage 係0到25咁樣。因為都係 analog 噶嘛，你有大細噶嘛，即係由一個 volume 咁，咁當係咁先啦。一般唔係0到25，可能0到0.幾伏咁樣，或者1伏咁樣。咁好啦，問題就係你要 assign 個系統嗰粒光子你要 base on 你輸入光嘅 intensity 咧，去決定究竟係屬於0啊、1啊、2啊、3啊係咩咧咁。咁呢個過程咧，其實係 non-deterministic， 意思即係話應該唔係咁講 ，sorry 我錯嘅，係 deterministic， 但係咧就係 probabilistic 嘅，即係喺好清晰嘅光源下邊咧，咁你個光源嗰個 value 梗係清晰咁決定到啦，比較，咁但係有啲暗嘅，好似好暗咁樣，咁你唔有足夠嘅光子去打入去咧，佢會唔係好肯嗰個 nature 嘅設計咧，個粒嘢就唔係好肯定知道究竟你嗰個 value 係乜。咁而由於唔肯定都有個 value 噶，咁所以咧就變成一個所謂嘅 noise， 即係 noise 意思即係你當係一個 random background value。然後佢哋行內就教我話嗰啲叫 background noise， 即係所有啲電子設備咧都有呢啲叫 background noise 嘅。background noise 我相信個 idea 就係你入嚟嗰啲叫 signal 啦，就永遠會有一個 signal to noise 嘅 ratio， 即係唔會有零 noise 嘅，即係總有一啲 background noise， 而嗰啲 noise 係相對於個 signal 嚟講，究竟係個 signal 遠強過個 noise 咧，咁你咪唔覺得有 noise 嘅存在咯。otherwise 你就會 noise 就會浮出嚟。好啦，頭先講完光子呢個部分啦。咁跟住咧就講到由個光入去個鏡中間嘅路徑啦。咁我理解嘅咧就係光經過個透鏡，即係嗰啲我哋買啲昂貴嘅鏡頭啦，射落個 CMOS 個晶片度啦，跟住就由 CMOS read out 經過呢啲 circuitry 去到我哋嘅記憶體可以記低。咁中間當然有啲叫 image processor 嘅嘢啦。我哋早日有個片咪講即係拆開架機，裏面有兩粒晶片，一粒主要係兩組晶片啦，一組主要係做周邊設備嗰啲控制啦，另外一組就係 image processing， 大致上係操控個 CMOS。咁好啦，咁我就上面記低咗咧，就係有呢個第一個路徑咧，由個鏡片去到個 CMOS 中間咧，有啲咧叫做analog 嘅，因為呢個都係 analog 過程嚟嘅，唔係一個數碼過程嚟嘅，光啫嘛，光唔係一個冇 analog 類比過程。咁就有一啲你當係一啲
小型嗱，你呢個過程都係喺每一粒 pixel 上面咧，都有一個小型嘅 amplifier 嘅，你可以咁諗啦。係咪值每一粒咧？嗱，我呢個都唔肯定，係咪可以成組 pixel 咁多去做一個 gain 咧？gain 即係英語 gain 即係一個增益啦，即係行內咁，即係都要靠個 amplifier 去增益嘅吓。咁即係放大呢個光嘅亮度嘅 intensity， 咁叫 gain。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層次。第二個層次咧就係喺呢度。就由個 readout 去到，即係由個 CMOS readout 去到個後邊嘅背後嘅處理嘅時候咧，由於已經嗰個 CMOS 已經係頭先好似我哋講 pixel 咧，已經係記低咗嗰個價值，個每一個 pixel 嘅值啦嘛，即係佢已經產生咗個值，無論嗰個值係一個好清晰嘅值，或者係一個接近 random noise 嘅 background noise 嘅值，都係一個值啦吓。咁就會經過另一組嘅 amplifier 咧去增益佢，嗰個你當係一個數碼嘅 amplifier，因為已經係 AD convert 咗啦嘛。其實呢個係一個 AD 過程嚟嘅 ，analog to digital， 即係類比去到數碼。逢親有類比去到數碼咧，就有 quantize 嘅觀念啊，即係你一定要係佢你一條 curve 本來好線性嘅或者好滑嘅，但係你都要將佢 chop into 唔同嘅 chunks 去。夾硬要喺嗰個 chunk 度 level 咗去下山嘅 value， 咁呢個就係一個數碼化嘅過程。希望下一次我哋又去講下呢樣嘢，不過呢樣嘢真係好奇妙，所以呢個 AD 咧，其實就令我想到即係點解 resolution 呢個觀念咧係唔停嘅，即係佢係會不斷去 increase。如果唔係你會出現咗所謂 AD conversion 中間嗰啲 quantization 嘅問題。咁去到呢度，咁就有第二組 amplifier 啦。咁第二組 amplifier 有數碼 amplifier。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做 ISO。以前我哋一般 ISO 就喺呢度出現。而呢度咧前邊嗰橛嘅 amplifier 咧就係而家嘅所謂base ISO 啊嘅出現。我印象中，我早年嘅年代咧係冇呢啲觀念嘅，即係冇咗前面嗰橛。咁即係話一粒 CMOS 設計出嚟咧，我印象中咧就係只係得一個前端嘅 amplifier， 即係佢唔會話俾你聽都唔使啦，因為你唔好理佢啦，即係總之佢所有光入嚟，佢就統一地用一個analog 嘅 amplifier 又好冇又好咧，去 pass 去增益咗之後 pass 俾嗰個 CMOS， 咁啊完啦。咁所以你只可以調校 ISO 啦，即係個數碼 amplifier ISO。咁你當係 ISO 係一個數碼 amplifier， 咁你咪即係好似擴音機、你收音機咁，你咪扭大佢，咁你咪將你數碼嘅值全部增大成幾多咯？包括埋啲 noise 喎。頭先我哋講 noise 係點嚟㗎啦，咁包括埋啲 noise。咁即係話 ISO 係會全面增大你嘅 noise， 因為佢只係數碼性地放大你嘅 CMOS 已經記錄咗、感覺到。認為咗數碼化咗嘅光值，咁前面呢個 base ISO 係乜嚟咧？咁變咗，咁通常譬如set 白落立就係好似話500、4000係嘛，即係喺500等值嘅 level 嘅光入嚟，佢有一個叫做 low gain 嘅 amplifier 喺嗰個位咧，佢就會放大個 signal。而喺5000咧，佢有第二組 amplifier 又會喺嗰個位放大個 signal。叫 high gain amplifier， 咁個好處就係好處喺邊度咧？就留翻去跌翻落喺下邊呢個位度，就係你 noise 嘅產生咧，就係因為你有足個 signal to noise ratio 咧，你個 signal 唔夠大，即係個所謂光唔夠充足啦，咁佢決定唔到嗰個 value 係乜。咁而當你俾個 amplifier 佢咧，你咪可以增大個 signal， 咁你個 CMOS 咪更加有決定性、權威性地知道個 value 係乜咯，咁咪減少個 noise， 咁其實就係咁啫嘛。咁佢有 low gain、high gain， 好似句說話同 video 嗰啲有啲關係嘅，即係方便做影 video 嘅人咧，去選擇用唔同嘅係咯，喺光同埋暗嘅環境裏邊做呢樣嘢咧，咁我都即係大致上都明嘅。
咁你影相人嚟講咧，可能影響唔係咁大嘅，咁所以就都有用嘅，但係係咪話你一嘢就 set 去，係咪即係等於我一嘢就 set 去500，同埋影呢個4000咧？咁我就要試下。我見到有好多，我睇過幾個好有心嘅 YouTuber 咧，去測試晒呢啲嘢去 show 俾我睇。我可以將即係出咗呢條 video 之後，我將啲 link 我睇過嘅 post 上去 description 度，你可以參考下。咁係又真係顯示到呢個咁嘅。咁但係係咪等於我就要 set 硬咗喺呢兩個度影咧？咁又可能未必嘅，因為點講咧？因為好多時候我都係快門同埋光圈嘅影響較為大嘅喺影相度，咁變咗我 ISO 就唯一能夠可以比較線性操作咯，而拍電影嗰啲人可能就調翻轉，就可能係 ISO 可以 fix， 其他嘢個改變可以大啲咁，我覺得係咁。咁而家有啲相機甚至有啲 CMOS 更好似近日我唔記得咗邊個品牌話3個 base ISO 嘅可以，咁3個 base ISO 即係對我嚟講即係呢度3組嘅 gain 嘅amplification 啦。咁當然係個 CMOS 就複雜咗啲，貴咗啲啦。咁但係就係咪更好咧？好似係更好嘅，係咯咁咯。咁呢個觀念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咁我嘅理解咧？即係我嘅理解係咪同你嘅理解一樣咧？或者我理解係咪有邏輯矛盾？我都唔係好知。咁但係我暫時消化咗嘅就係咁咯，就係咁對我有咩影響咧？就係其實都冇咩影響。如果影相嚟講，但係拍片我覺得就可能我真係會就一嘢就 set 咗去，即係日頭咁咪 set 500咁樣，即係咁講。仲有咁咧，佢好似有一個網站有叫做 DN， 即係你 digital noise 即係 digital noise curve 嘅，即係譬如你 set 咗個 ISO 係500，係佢嘅 base ISO 係500，咁即係話佢喺500呢個 level 入嘅光，佢會做 amplification。咁由500咧，喺500 exactly 500嗰個 level 咧，佢就會相對啦，係會少好多 noise 嘅。咁跟住你都會改去600噶嘛，即係譬如600咁啊點咧咁？咁一到600咧，呢個 kick in 啊，即係呢個數碼放大嗰邊就識 kick in 啦。咁佢會將你喺500入嚟嘅相對好似 noise 少啲嘅嗰啲數值咧，本來係可能嗰個數值係假設 0.1， 係假設1到10，0到10咁啦吓。咁佢係個 noise level 0.1嘅啫，咁佢又放大咗，咁佢0.2咯。咁即係話佢個 base 一 reset 咗啲 noise level 低咗，但係你一再碌上去咧，一數碼放大咧，就會令佢即係顯示咗多啲出嚟啦。咁所以佢嗰條 curve 唔係會咁樣，即係個 noise curve 唔係咁樣線性地咁樣增大上去咯。即係隨住你調整個 ISO 更高，咁直到去到可能4000個 level 啦，即係第二個 base level 啦。咁由於個模擬信號放大器有 kick in 啊嘛，咁喺嗰個 level 嘅 noise 佢又可以減少咗啦，即係個 level 本來係嗰紮 noise 可以減少，因為佢增益咗個 signal。咁嘅時候呢度咧就咪突然間由一個 0.2 level 再玩過咯，咁所以就即係你都係會由呢個 level 再調上去 ISO 去到8000啊、12000啊，咁佢又會再 noise 會被放大。所以總的嚟說咧，就係你前面嗰橛咧就係攞嚟調整你入嚟嘅即係原始嘅信號 signal 嘅 level。後邊嗰橛咧就係唔好理啦。當你數碼化咗嗰個價值嗰個值之後咧嘅數碼放大 ，basically 就係咁。咁係咪比較容易明？即係對我嚟講，我就明啦。前面就係模擬信號式嘅放大，後邊就係數碼信號式嘅放大。前邊就係光 level 嘅增益，後邊咧就係增大，即係 numerically 增大喺已做咗 AD conversion 之後嘅數值。前面就係未做 conversion 之前嘅數值，嘅唔係數值嘅能量 level。咁會好啲啊！我希望對我嚟講就好啲咯。
亦都係我受益於嗰啲嘗試去講解呢樣嘢，好幾位其中一位台灣嘅講得非常之清晰嘅就係咁，有好多都係講，大致上就係話ISO 唔係同 noise 係冇關嘅，即係其實大家只係想呢句說話係想話俾大家聽，唔係單係因為你調高咗或者我調高咗 ISO 而產生嘅 noise， 即係大家說話咁。但係我覺得呢句說話咧就有啲唔係咁。你如果用頭先個理論睇，咁事實上你係真係透過你調整呢個 ISO 嘅 amplifier 數碼 amplifier 而成大咗你嗰個 noise 值噶嘛。咁所以呢個亦都不賴嘅，你唔可以話唔係因為你調高咗 ISO 而產生咗增大咗個 noise， 但留意係增大咗個 noise。而剛才咧就可能第二啲人想強調咧就係ISO 唔係產生個 noise 嘅，即係個 noise 嘅來源唔喺 ISO 度，咁係啱嘅。咁我都明嘅，我接受嘅。咁但係 ISO 係會用另一個角度睇咧就係由於你倍大咗個 noise 咧，咁你 ISO 亦都有個責任變成佢係產生咗啲 extra 嘅 noise， 因為你 amplify 咗個 noise 嘛，咁所以又講唔通，係咪先？咁所以你話實際上係咪 ISO 完全冇需要負責任咧？咁我覺得唔係，係有嘅。不過佢負嘅責任係數碼放大責任，而最終嘅責任咧都係喺乜嘢咧？就係你唔夠光。最終嘅責任。咁你話唔係啊？我只要能夠揾到粒 CMOS 咧，嗰個感光能力強到咧，佢超低光都能夠嗰個物料都能夠物理定律上都能夠即係唔會有即係個 background random 嗰個敏感度夠強咁。我覺得呢樣嘢唔會係一個市場定律嚟嘅，因為若果你有咁嘅 science，係人都你 Nobel Prize 啦，霸咗個市場啦，唔會。我覺得唔會。我覺得呢個係我反而覺得咧，就係點解有啲測試話某一啲機會係嗰個即係 CMOS 個 noise 係低啲嘅咧，相對咁樣。我反而係 more tend to 去諗咧，就係佢哋放咗一個 analog 嘅 amplifier 喺個，即係佢哋因為你要錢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喺 circuit 度要加多啲嘢，係密度增大咗有多限制啊嘛。咁你肯去犧牲下其他嘢，去個 wafer 度，即係嗰個晶 silicon 上面放多啲 signal 嘅 amplifier， 咁啊自然就 noise 低啲噶啦。咁你話咁點解唔係唔係都放多啲落去咁 cost 嘛？係咪先？即係所以我開始有啲懷疑咧，嗰啲某牌子咪有啲機早年咪特別出嚟係適合拍電影嘅，有啲係特別適合乜乜嘅咁。我懷疑係因為佢哋喺呢方面係有啲調整咯，即係話調整咗嗰個 circuitry 係喺某啲放大度係做得咩啲咁，但係你喺影相又冇乜必要噶嘛，咁所以就成本效益唔同咗咯。我懷疑係咁就唔係話而家有一種物料係會特別感光得勁啲咁，我覺得個技術已經去到好盡，咁再要突破就可能係另外一種物料，一去到另外一種物料又係另一種 cycle 啦，啲 flop， 咁所以就亦都唔會單係一間廠獨大嘅呢啲嘢。眼前我都本來想做一啲講更多 CMOS 或者以前 CCD 嘅嘢，咁但係好多資料，咁所以暫時都吹住呢啲顯淺啲嘅。但係眼前好似好多CMOS 都係 Sony Semiconductor 嘅產品。即係唔係 Sony Imaging 啦，Sony Imaging 係出相機嗰站 ，Sony Semiconductor 嘅產品，咁好似 Nikon 係用佢啊，DJI 好多好多，其實市場好多嘅乜都好啦，都係 IMX 嗰啲乜乜 CMOS 晶片都係 Sony Semiconductor。咁有冇其他嘅公司能夠喺 CMOS 同抗衡咧？我哋都想研究下嘅，應該有嘅。Canon 好似自己玩嘅，所以佢咪好似遲咗啲咯，即係喺數碼
喺 mirrorless 嘅競爭上面係遲一啲嘅。我諗佢可能覺得唔應該依賴係咯，依賴啲兄弟廠，其他嘅兄弟廠自己做，咁啊你自己要投放就梗係遲啲噶啦，咁就後發先至未必唔得嘅。整合同埋垂直自己決定咯，冇話邊啲好啲唔好啲，成本效益問題嘅啫。係咯，咁啊，當我今日即係第一就有分享嘅熱誠啦，即係自己學到啲咩咪分享下咯。第二就係都希望係咪咁樣就有啲人可以指正到咧。第三就係都感謝嗰啲即係而家 YouTube 真係好，即係你唔好理嗰啲係咪真係咪假，係半桶水咁，但係自己識分析噶嘛。咁你起碼聽得多，跟住互相 counter check 啦，即係呢個講係咪合理咧？咁fact check 下，咁就對自己係一種學習啦，唔使返大學或者唔使上啲乜乜專業訓練啊，聽埋啲獨家 manual 先能夠知嘅，咁就係咯，就以前就係咁啦，而家就真係即係呢樣嘢就 open 好多，咁起碼我都知道我部相機係喺noise 嘅處理上面應該係點，但係有一句說話都講得真係幾咩嘅，就係嗰句咯，就係話你點解你啲相影得 noise 多啫？你唔好賴部相機啊，你自己唔夠光啫嘛，或者唔識得處理光，都幾道嘅真係，鬧成日都賴啲器材，咁你自己又唔賴下你自己，即係對眼咧去選擇你影嘅嘢嘅時候，點樣處理即係光影嘅問題咁係嘅。咁你都即係呢個課題咧，都係要大家可能大家有心機嘅時候諗下，我究竟影一幅相清唔清？即係個質素好唔好咧 ？Image quality 好多時候係咪自己冇喺適當嘅選擇光影時間地點？甚至打燈等等嘅嘢，補光去幫到你去處理嗰樣嘢咧。有好多相影落去好 appealing 咧，好似望落去哇，好似好正咁。咁你都會發覺佢哋啲街拍嗰啲咧，特別係喺某啲光影位去真係先至做嗰個動作。咁佢選擇到咧就係嗰個光影位咧係啲 dynamic range 啊，各方面 noise 啊都係恰到好處咧，咁先至能夠立體感強咧，咁你咪覺得正咯。好似以前大師何凡咧，你都留意下佢嗰啲相咧，喺Google Search 咧，就係咁噶啦，好強調咧光影嘅嗰個點講？即係譬如話佢一個人佢多數都係影背影對住啲光嘅。而喺啲 alley 嗰啲大隔啲巷裏邊咧，咁會好多 shadow 位咯。咁你暗位背影有光，咁背影有光，個人後邊咪有個光環咁樣勾勒咗個人嗰個形象出嚟。咁而側邊由於有好多光暗位咧，個人咪好似好 pop up 咁。咁佢好多用呢種手法咧去做到嗰啲好似浮咗出嚟嘅感覺咁。咁呢啲我覺得係一啲即係大師級去懂得去冇話利用啦，懂得去點樣用到光影去強化照片嗰種傳遞嗰個純色嘅感覺。咁呢個亦都係未必使了解咩 Baseline 數啊成咁，但係就其實即係當你菲林年代容易做啲啦，可能佢都係可能我印象中係菲林年代嘅人物咁。嗰個年代你知道菲林全 analog 噶嘛，咁咪容易做啲咯。咁嗰日我哋而家係全數碼，咁就所以出現咗我哋頭先所講嗰堆嘢。咁好啦，講住咁多先，咁大家可以去玩下，Baseline數，再見。